佢毫不猶豫咁樣咧，將佢啲籌碼壓咗喺佢分析咗出嚟嘅5個號碼入邊。佢就望住輪盤上面嘅波喺度轉啊轉啊。其實佢都冇點樣擔心嘅，佢覺得咧佢自己嘅數據咧應該都係啱嘅，所以佢開始揾人幫手啦。佢第一個揾嘅人咧就係佢嘅大仔 Ivan。咁 Ivan 一睇到啲數據咧，哇，掂喎呢個，好，老豆我幫你啊！終於賭場入邊咧就開始有人喺度細細聲講，啊，點解呢班友贏咁多錢嘅呢？點解次次都咁準嘅呢？就喺呢一刻，成件事咧就變得越嚟越複雜啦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可觀仔嘅賭場頻道。今日我哋講一個輪盤高手，冇錯啦，佢係曾經喺輪盤界，應該係話賭場界入邊呢，大家都公認為非常之危險嘅人物，而且佢呢個人呢，夠膽死去告賭場喎，你信唔信啊？好，講落去之前呢，麻煩俾翻個 like 我同埋訂閱下我頻道先，多謝晒。今日嘅主角呢，就係叫做 Gonzalo 係一個西班牙人嚟嘅，咁所以佢個名就梗係西班牙文啦。如果我讀得唔啱嘅話呢，就唔好意思啦吓。呢件事呢，就發生喺1991年嘅，咁可能你會覺得即係如果你聽落去可能會覺得，咦，有啲嘢好似而家都唔得噶咯，咁梗係啦吓，因為係91年嘅事啊嘛。咁唔緊要，我哋呢當係睇歷史咁樣去睇呢件事，因為都非常之經典嘅。咁 Gonzalo 呢，佢其實呢就唔係賭仔嚟嘅，最神奇係乜嘢呢？就係佢冇入過賭場啦，一開始同埋佢籌碼都未摸過，同埋甚至呢，佢可以話係好憎人賭錢嘅添。但係 Gonzalo 有樣嘢呢，就同其他賭仔唔同嘅，即係同其他好多人佢係叻過佢哋好多，就係耐性啦。Gonzalo有嘅呢就係耐性，同埋順便一提呢，佢係一個音樂嘅監製，同埋有時都會拍下電影咁樣嘅，即係好藝術性嘅，好藝術嗰方面嘅。同埋呢，佢除咗音樂啦，同埋拍戲之外啦，佢最中意就係諗嘢啦。好多嘢佢都唔介意用好多時間去諗嘅。咁好啦，呢樣就係賭場覺得最危險嘅地方啦。因為佢以下落嚟要諗嗰樣嘢呢，就係輪盤啦。有一日 Gonzalo 咧唔知做乜嘢啦，佢突然之間諗起輪盤呢樣嘢話，咁佢就覺得輪盤嗰啲號碼咁樣轉啦，個波咁跌落去啦吓，其實係咪隨機呢？係咪真係冇根據嘅呢？咁 Gonzalo 本身咧，佢就唔信隨機呢樣嘢嘅，佢覺得咧呢個世界所有嘢都唔係隨機，都有得解釋嘅。突然之間，佢對輪盤嘅好奇心咧就非常之大，所以佢決定咗去研究輪盤啦。咁頭先都講過啦，佢係西班牙人嚟噶嘛，咁佢附近有間賭場嘅，冇錯啦，就係馬德里賭場啦。佢開始拎住支筆，拎住本簿去呢個馬德里賭場入邊坐喎。佢唔係去賭錢，佢係真係去坐喺邊呢？坐喺輪盤台嗰度，望住個輪盤啲波喺度轉，望住啲人喺度投注，咁呢，佢就每一次都做記錄嘅。咁當然啦，冇乜人會留意佢呢，個個掛住賭錢，鬼理佢咩係嘛？淨係覺得哇，做乜鬼有個傻佬喺度拎住支筆，拎住本簿喺度手寫嗰啲號碼，中咗嗰啲號碼。總之佢唔賭呢，就冇人理噶啦。如果你贏得太多先會有人理嘅啫吓。好啦。佢去完一張台又一張台咁樣去記錄啦，去咗好多日，記錄咗好多數據，然之後佢翻到屋企做乜嘢呢？佢將所有數據入咗去一個好簡單嘅電腦程式入邊。其實都好勁喎，91年嘅時候佢都可以做到呢一步啦。後來佢發現一樣就係，原來呢啲數目呢唔係全部都係隨機嚟嘅，有一啲號碼係會出多啲，有啲號碼呢係會出少啲嘅。佢越研究得耐呢，就越嚟越清楚啦。佢發現原來呢要打贏呢個遊戲呢，其實唔係咁難嘅啫，因為佢發現所有號碼都係有規律嘅。咁喺佢嘅程式入邊呢，佢開始見到呢有一個 pattern 啦。一開始呢就好細微嘅啫，就係有4個號碼呢成日都跑出嚟嘅，就係6、8、17同埋29。其實呢就好難為意到嘅，差距唔係話好大嘅啫。如果你唔係話慢慢研究咁樣手寫幾千個輪盤結果嘅話呢，你係唔會 notice 到嘅。但係 Gonzalo 呢，佢就正係做咗呢樣嘢啦。
咁當然啦，佢啱啱開始發現咗呢一個 pattern 之後呢，佢都冇開心到咁早嘅，因為佢覺得呢應該呢係冇咁容易嘅。之後嗰幾晚呢，Gonzalo呢佢就重複去再睇下佢呢個記錄啦，佢就嘗試用下其他因素睇下會唔會影響到個結果，例如呢輸入錯個時間啊，重複個記錄啊，主觀偏差等等，佢逐樣去睇，點知道出嚟個結果呢係同之前一樣嘅喎，嗰4個號碼呢仍然都係出得多啲㗎。呢幾個號碼不停咁樣彈出嚟，唔係因為運氣，係因為呢個輪盤背後呢應該係有啲嘢呢推呢幾個號碼出嚟嘅。佢終於明白到呢啲唔係隨機啦，呢一啲呢係叫做偏差，而且係物理上嘅偏差添。咁到嗰陣時為止呢，佢已經係收集咗呢個3000次嘅數據啦，即係輪盤轉3000次嘅數據啊，仲要係嚟自唔同嘅台嘅。咁佢呢啲咁嘅數量，呢啲咁嘅數據呢，足夠呢可以壓到呢個純粹巧合嘅解釋。當佢知道咗輪盤呢其實本身係有缺陷嘅時候呢，Gonzalo呢佢唔再用呢一個賭徒嘅眼光去睇輪盤啦。Gonzalo佢呢就開始用呢個工程師嘅角度呢去分析輪盤咯噃。佢開始用台號呢幫每一個輪盤呢做記號，將啲數據分類啊、分組啊。例如3號台嘅輪盤呢，8號、17號同埋34號呢係會出得多啲嘅。而第6號台嘅輪盤呢就冇乜特別，全部都係平均嘅。第9號台呢就偏向啦，碌去呢個6號啦，同埋29號嘅。咁通常呢啲 pattern 呢就唔係話好明顯，但係呢都好穩定嘅噃。佢甚至將呢個輪盤啊、可觀啊、時間啊，甚至係轉動嘅方向交叉對比。有啲組合嘅偏差咧係比較明顯嘅。原來問題咧唔單止淨係輪盤身上嘅噃，仲包括個波嘅摩擦力啦、金屬間隔條嗰個損耗啦，甚至係當晚個可觀點樣轉個盤。就係咁，佢開始組織咗一個系統出嚟啦。其實佢開始發現呢樣嘢嘅時候呢，佢冇同任何人講嘅，因為佢覺得呢，佢需要去做一個測試，因為始終呢，而家都係喺佢本簿上面寫出嚟嘅數據啦，同埋佢系統出嚟顯示出嚟嘅數據嚟嘅啫，所以呢，佢冇確實去賭場嗰度試過究竟係 work 唔 work 嘅，究竟佢做嗰啲咁嘅數據出嚟呢，係咪真嘅，係咪真係可以中到錢嘅，所以佢就決定去做呢個實地測試啦。有一晚Gonzalo呢，佢就決定去呢個馬德里賭場入邊，同一層樓、同一啲台，都係去翻嗰啲輪盤台嗰度啦。但係佢今次呢，就唔係拎住支筆、拎住本簿咯，係拎住幾個籌碼，而且呢，唔係多嘅籌碼，只不過係5個籌碼啫。佢去咗3號嘅輪盤台，即係呢，佢做咗研究咁耐呢，偏差最犀利嗰張。佢毫不猶豫咁樣咧，將佢啲籌碼壓咗喺佢分析咗出嚟嘅5個號碼入邊。好啦，當個可觀呢揈咗個波之後呢，佢就望住輪盤上面嘅波喺度轉啊轉啊轉啊。其實佢都冇點樣擔心嘅，佢覺得呢，佢自己嘅數據呢應該都係啱嘅。最後個波呢係停咗喺29號嘅，正呢就係佢壓中其中一個。雖然唔係話揾咗好多錢，但係足以證明咗一樣嘢，就係佢嘅研究呢係啱嘅。之後佢再重新落注啦，去咗8號嗰度，亦都係佢計到出嚟嘅號碼。雖然唔係每一轉都會中啊，但係呢個命中率呢都算係穩定嘅。之後呢，佢坐咗喺張台上邊玩咗成個鐘頭，但係佢係完全呢塊面係冇表情嘅，因為比起贏錢呢，佢更加想知道究竟自己嘅研究呢係咪真係正確嘅。後來玩下，竟然俾佢賺到幾百蚊歐羅喎。一啲都唔多，所以咧冇話特別引起啲乜嘢人注意嘅。不過已經足以證明咗佢嘅系統係 work 噶啦。咁當然啦，話就話淨係做研究啫。如果真係可以贏到錢喺手嘅話，邊個唔心喐啊？所以 Gonzalo 咧，佢就決定繼續去賭場嗰度贏錢啦。但係佢覺得佢一個人呢係做唔晒嘅，因為要收集好大量嘅數據，而且佢唔可以同時呢一個人喺2個賭場出現啦，同埋佢唔可以贏得太多，贏得太快。如果唔係呢，賭場呢就會覺得唔對路啦。所以佢開始揾人幫手啦。佢第一個揾嘅人呢，就係佢嘅大仔 Ivan。
咁 Ivan 一睇到啲數據呢，其實都唔使點樣去同佢講嘅啦。Ivan 一望到就哇掂喎呢個，好老豆我幫你啊！然之後呢 Ivan 甚至係幫佢嗰個系統呢繼續改良到更加易睇啦，更加靚仔啦，同埋更加速度快、更加方便嘅。之後當然唔係淨係得大仔啦，仲有好多其他親朋戚友都陸續參加嘅，例如佢啲兄弟姊妹啦，佢啲表哥表弟啊、表妹啊、啲親戚嗰啲咁樣啦吓。佢哋全部都唔係賭徒，只不過呢係Gonzalo信任嘅人嚟嘅啫。咁佢就逐個去訓練佢哋，唔係教佢哋點樣贏啊，係教佢哋呢點樣跟住個系統去做嘢，而又唔俾人發現到。乜嘢時候坐低，乜嘢時候離開，點樣扮到好似一個乜都唔識嘅觀光客咁樣就得啦。咁佢哋要做嘅嘢呢，就唔係啲咩驚天動地嘅大任務，只不過係需要佢哋融入啲人群入邊啦，低調啲，冇人察覺，就咁玩咁就得噶啦。後來呢，佢哋組織得非常之好啦，有啲人呢，就負責去收集呢個數據，專門睇住啲輪盤點樣轉啦，用手記低佢哋所有嘅結果。有啲呢，就負責分析呢個記錄，揾出個偏差。要再三確認呢，先會夠膽用真錢去落注嘅。而真正去落注嘅人呢，其實就唔多嘅，就比較少嘅。咁嗰條 team 呢，佢哋都整咗個名出嚟嘅，叫做 Hit Team 啊。咁可以講係出擊隊咁樣啦吓。當然啦，佢哋唔係淨去一間賭場，佢哋喺個城市入邊咧就去輪流去好多間賭場入邊嘅，永遠咧都低調行事嘅。佢哋會突然之間現身玩一陣咧，就即刻換錢走人啦，唔會留低任何痕跡，亦都咧唔會話喺張台上面咧長時間得太耐嘅。佢哋去咗嘅地方有乜嘢呢？就係呢個馬德里啦、華倫西亞啦、馬拉加啦，之後仲擴展到去法國、奧地利、荷蘭咁樣嘅。咁所有嘢咧都係短短幾個月之內發生嘅啫。佢嘅屋企人咧就已經係攻打咗咁多賭場啦。咁當然啦，錢就梗係不停咁樣入嚟啦，唔係靠咩中頭獎啊、咩爆冷嗰啲嘅，全部都係靠佢哋咧做得好穩定、好低調賺翻嚟嘅。呢度有2000蚊歐羅，嗰度有4000蚊歐羅咁樣，一晚又一晚，完全唔停手嘅。直到呢個時候呢，賭場呢亦都係唔覺得有啲乜嘢奇怪嘅。對普通人見到佢哋咁樣嘅話呢，只不過係覺得啊，有一班好好彩嘅遊客嚟咗。不過問題始終都係會出現嘅，你越贏得多，始終都係會吸引啲目光嘅。終於賭場入邊呢，就開始有人喺度細細聲講：啊，點解呢班友贏咁多錢嘅呢？點解次次都咁準嘅呢？就喺呢一刻，成件事咧就變得越嚟越複雜啦。呢個系統本身係完美嘅，但係Gonzalo都知道，當有人開始留意嘅時候呢，所謂嘅完美呢就唔可以維持得太耐嘅。去到1993年，佢哋真係惹起人注意啦。當然啦，唔係普通嘅人注意到佢哋，係賭場入邊嘅人注意到佢哋，例如荷官啊、班長啊。後來賭場呢竟然出咗第一個禁制令喎。就係馬德里賭場呢，就唔再俾呢個Gonzalo入去啦，而且係冇解釋嘅，即係 ban 咗佢咯。1個星期之後呢，佢個仔 Ivan 呢亦都係唔俾入嘅。之後呢，到佢另一個仔都係咁樣，去到月尾呢，可以話佢成家人呢都俾人 ban 晒嘅。仲要唔係一間賭場喎，係成個國家大部分嘅賭場呢都 ban 咗佢哋喎。當然啦 ban 佢哋就梗係唔係因為佢哋出千，唔係因為佢哋犯規，係因為佢哋證明咗一樣賭場一直唔想承認嘅嘢，輪盤係代表機會同埋隨機嘅象徵。但係呢，正竟然有一班人呢用數學去破解咗佢。當然啦，成個賭場嘅業界呢都唔想開戰，淨係想呢班人靜靜地消失就 OK 啦。點知道呢Gonzalo呢俾人 ban 晒之後呢，佢仍然係唔想收手喎。佢竟然呢再次呢將佢嘅團隊擴張，但係今次有啲唔同啦。佢揾咗一班新嘅人嚟參加佢嘅團隊，不過都係佢信得過嘅人，但係呢就唔係佢嘅屋企人啦，就係佢啲朋友啊，甚至呢係有啲學生，甚至呢有啲係做 bartender 嘅，即係可能佢識得嘅朋友啦。不過總之呢，佢選擇嘅人呢係一定要自律同埋背景清白嘅。佢竟然呢將呢一隊人改咗個名叫做潛水艇，代表佢哋呢冇乜動靜同埋無聲無息咁。
咁當然啦，數據仍然掌握喺內部入邊啦。有咗呢個新架構之後呢，佢哋咧就繼續去攻打其他賭場啦。當然啦，就唔係嗰啲已經係去到熟晒嗰啲啦，就去一啲新嘅賭場啦。例如阿姆斯特丹啊、維也納啊、蒙地卡羅嗰啲地方，每一個城市都係個新戰場。咁其實呢，係人改變咗，但個流程就冇改變嘅。一隊人呢就負責做記錄，另一隊人呢就負責分析數據，然之後呢就叫潛水艇飛過去，落注收錢消失，冇人呢會喺嗰間賭場留多過2晚嘅。咁當然啦，喺好短嘅時間之內呢，又揾到一筆大錢啦。其實到而家為止呢，喺法律上呢，佢哋係冇做錯任何嘢㗎噃，但係賭博業界呢，就已經引咎你班友啦。喺西班牙入邊呢，Gonzalo 佢嘅家族咧係已經全面被封殺噶啦，於是 Gonzalo 就決定去拉斯維加斯揾食咯噃。佢覺得如果我喺拉斯維加斯揾到錢嘅話咧，就證明咗呢一套方法咧去到世界各地邊度都得嘅。但係佢忽略咗一樣嘢，就係拉斯維加斯咧就唔同歐洲喎，嗰度啲輪盤咧保養得好好，冇咩偏差嘅，而且職員嘅警覺性咧係非常之高。仲有好多監控系統，每張台上面都有鏡頭，每個玩家都有檔案記錄咁樣。個系統唔係唔 work 嘅，但係咧就唔可以好似以前咁無敵啦。Gonzalo 咧明白咗一樣嘢，就係如果佢想打低拉斯維加斯嘅話咧，佢就一定要飛過去住一排先得嘅，因為佢要每日喺賭場入邊監察住所有輪盤嘅動向啦，建立自己嘅情報基地等等啦。但係對佢嚟講呢，呢一場仗呢就唔係好值得打啦，因為拉斯維加斯呢就唔係一個咁輕易可以揾到漏洞嘅地方嚟嘅。所以無奈之下呢，佢哋呢都係決定放棄呢個拉斯維加斯，翻去歐洲嗰邊揾食啦。後來Gonzalo呢做咗一樣嘢，令到所有人都覺得好愕然嘅，就係佢竟然呢入稟告賭場喎。佢嘅理據係非常之簡單嘅啫，就係話賭場要我哋跟賭場嘅規矩去玩，咁賭場係冇資格因為我哋玩得叻而踢我哋走㗎噃。咁當然啦，呢單案呢好低調，亦都拖咗好耐嘅。到最後大家覺得佢有冇贏定係輸呢？好啦，呢單案呢足足係打咗幾年，直到2004年呢先至打完嘅。咁法院呢係判決Gonzalo佢呢係贏嘅，係勝訴嘅。因為呢就話其實佢哋都冇出千冇作弊，只不過係靠佢哋觀察，靠佢哋嘅邏輯，同埋賭場入邊嘅公開資料啦，即係轉咗個波之後啦，出嚟嗰啲號碼啦，全部係自己諗出嚟嘅，全部係佢哋自己嘅研究嚟嘅。咁當呢單案嘅判決出咗嚟之後呢，就震驚咗全國，就證明咗輪盤呢原來就唔係一個完美無瑕嘅系統嚟嘅噃，而且唔知道點解有好多人啦，去到賭場之後可能贏咗好多錢啦，就會開始有啲驚，就會開始覺得哎呀死啦，賭場會唔會踢我走呢？會唔會嚟捉我呢？咁。所以有好多人呢喺判決之前呢都覺得Gonzalo呢係應該冇望噶啦，都會輸俾賭場噶啦，人哋財雄勢大係咪？但係其實你照道理嚟講嘅話呢，佢確確實實係啱噶噃，佢係冇做錯嘢噶噃。後來Gonzalo呢仲做咗一樣嘢呢，非常之大膽嘅，就係佢將所有嘢都公開晒啊！成個故事、成個數據、成個數學模型，完全冇留手咁公開晒出嚟。不過之後呢，佢就開始冇乜點樣玩輪盤啦，就轉咗去玩 poker。但係到最後呢，佢都係翻返去佢嘅音樂同埋電影事業嘅。咁好啦，以上呢就係Gonzalo同埋佢屋企人點樣去用呢一個合法嘅手法贏賭場。大家聽完又覺得點呢？當然啦，呢件事係發生喺1991年之後啦，所以咧好多賭場而家都做唔到噶啦，因為佢哋嗰啲輪盤咧係會成日換噶啦，成日都會去測下究竟會唔會有偏差嘅。但係咧都值得俾大家睇一睇今次呢個事件嘅。咁可觀仔，我睇完之後有啲乜嘢諗法呢？就係覺得原來咧你肯學習、肯去做功課嘅話呢，其實冇嘢係唔得嘅。即係如果你肯研究嘅話，其實係冇嘢唔得嘅。但係如果你貿貿然拎住啲籌碼就咁入去亂咁放幾個號碼嘅話呢，咁就梗係輸啦，係嘛？
就好似21點數牌之前都要學識點樣數啦，唔係話你入到去呢就亂咁放亂咁叫牌咁就 OK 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今日呢就講到呢一度啦，我就另外幾個頻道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睇一睇嘅。咁啊，另外2個頻道呢就係講啲日本趣事啊、都市傳說啦，因為呢，我係一個前賭場荷官啦，咁冇做之後呢，就搬咗嚟日本呢度住啦，咁有幾個台，咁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前賭場嘅經歷，咁分享下我喺日本嘅經歷，咁分享下一啲新聞啊咁嘅嘢啦吓，咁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訂晒佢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，走先啦，係咁先啦，下次再傾啦，拜拜。